Hello，咁我哋今日咧 AC 就終於都結束啦。咁而家咧想採訪一下 Chinatech 嘅一位同事啦。咁請問你點樣稱呼？我姓毛嘅。OK，毛生。咁今日咧想簡單問你幾個問題。咁第一個咧想了解下你入咗 LED 呢行幾耐咧？咁我本身都唔係淨係做 LED 嘅，但係第一次接觸咧就大約會係17年左右啦。咁都差唔多10年時間。咁喺呢個期間，你有冇接觸過 Epson 嘅服務，或者係有啲點樣嘅體驗咧？都有嘅。咁最主要係可能係啲技術嘅支援啦。咁譬如我哋如果技術上嘅問題啊，咁我哋都好快已經回答到我哋咯。咁我哋都好滿意。好，唔該。我想了解多少少就係平時 LED wall 嘅嗰個場景下邊咧，通常 end user 會有啲點樣嘅需求？其實佢哋一般嘅需求都會係希望整體系統上面會穩定啲咯。係啊，咁就會唔好太多問題啦咁樣咯。唔該晒。最後咧就想問一問而家2日呢個 full day 嘅 ACE 咧，成個落嚟咧係點樣一個感受？有冇咩收穫咧？都有㗎。咁因為而家啲產品都先進咗好多啦。咁同埋喺設定上啊，或者測試上啊，咁我哋都經過今次都會學多咗好多。好，咁就唔該晒。咁我哋今日嘅採訪就到呢度。